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r. Solomon 啊。咁依家咧就係黃昏嘅時間啦。咁我覺得咧最好咧就係可以插一盆花咧，令到大家咧可以咧就 relax 落嚟。咁咧就咁啱咧，依家嗰個時間咧就係黃昏啦，咁所以啲陽光咧有啲斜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呢個時間咧插花係好靚。咁我咧預先喺呢度咧已經整咗個花泥喺個座上面。咁我咧就已經將個花泥咧係濕咗啦，跟住我咧就會將佢咧插落去啦。咁咧，因為咧佢咁大棵咧，我哋可以咧隨意咧係剪一啲自己喜歡嘅一啲嘅煙霞草啦。咁你睇下呢啲煙霞草咧，其實嗰個質感咧真係好靚，所以依家唔插咧就真係嘥咗啦。咁我咧就會將佢咧一路咁樣擺落去啦。咁我希望個背景咧都睇得清楚，咁啊幾靚。咁我呢度咧亦都剪一啲比較大棵嘅落嚟。咁我哋首先咧做咗一個咧好 organic 嘅形狀先，即係有一個好 flow 嗰個感覺咧係好 organic 嘅形狀先。跟住我哋咧就會加入其他嘅花材。睇見我有棵咁大棵嘅，睇唔睇到咁大棵？咁大棵咧，其實咧都可以加埋落去嘅喎。你依家咧開始咧慢慢加入少少唔同嘅顏色咧，咁個輪廓咧就會出啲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就會加入嗰啲叫做 Philadelphus 啦。Philadelphus 咧就係白色嗰啲花。咁睇見咧好靚嘅，好大棵咁樣咧，我哋一嚿嚿咁樣加入去。因為啲長啲嘅咧，我哋咧都可以咧將佢飛出嚟。好啦，咁呢度咧，我哋有個好靚嘅日本楓葉啦，我哋開始咧就將佢咧又加埋落去咯噃，係咪好靚呢個形狀？咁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底囊，我哋做咗一個大概咁樣嘅底囊先。跟住我哋依家咧就開始加入咧其他嘅花材。就試下加呢啲百合先。咁通常咧，我哋大花咧就會襯大葉啦，或者大葉咧，跟住咧就會襯大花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會加入呢啲好靚嘅芍藥啦。咁呢個芍藥咧，都係喺我自己嘅花園自己剪落嚟嘅，咁都唔錯啦嚇。個樣我覺得。咁我哋咧又加入去咯喎。咁咧最主要咧就係輔助翻成個百合嗰個留香啊，最主要咧都係向住前面啦。咁依家咧開始有日即係斜陽啦，咁啊更加靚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係用咗兩嚿花嚟。咁我預備有啲好細朵嘅鍵環咧，又會加埋入去。咁咧，成個作品咧就會好清晰，同埋咧好靚噶啦。嗱，咁跟住咧，我就會加入呢啲咧叫馬鞭草啦。咁呢啲馬鞭草叫做 Verbena，咁你睇唔睇到佢咧好高好高？咁我咧就會加入去咧，令到成個作品咧有啲高度。唔知睇唔睇到啊？影唔影到？因為太高。你拉長佢。好啦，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有呢啲咁嘅碎花啦。咁呢啲碎花咧，就係我之前咧喺一個 flower festival 嗰度買。如果留意到咧，我去咗呢個 Chichester 嘅 Cathedral 嘅 flower festival 咧，咁佢裡面咧有一個 flower farm 咧，就自己種花。咁呢啲咧係農場自己走出嚟嘅。咁我咧又將佢加埋落去。
咧都幾適合㗎，我覺得。咁即係加啲細節啦。跟住佢亦都有一大堆呢啲嘅豌豆花啦，咁我哋都會加埋入去，就嚟填補啲空間。豌豆花咧依家係season，咁所以咧連埋框啊，連埋嗰個蘭藤嘅豌豆花咧，我哋不妨咧係可以插入去，好有一種花園原生嘅狀態。好治愈啊！依家啲人成日講話咩療愈啊咁樣咯，其實咧不嬲都有，亦都唔係啲咩新玩意、新概念。如果你要療愈嘅話咧，你只需要親近大自然就可以噶啦。中意花嘅人咧係可以自我療愈到。好啦，到最尾咧，我哋再檢查一下啦。呢度大部分咧都係我花園自己種出嚟嘅花材啦，除咗啲百合花啊，同埋嗰啲喺市場上面買嗰啲豌豆花之外咧，大部分咧都係自己種，所以咧個感覺咧很好。我就覺得呢個花咧係治愈咗我噶啦。花呢啲咧係基本上就係一個好治愈嘅過程嚟嘅，並唔需要好刻意咧去做啲乜嘢。你沉浸喺裏面咧，同花有個對話咧，其實已經係一個好治愈嘅過程。咁呢盆花咧就治愈咗我啦，唔知有冇治愈到你咧？中意嘅話咧，不妨咧留言睇下你覺得有啲乜嘢感覺啦嚇。咁呢個其實都係一個好自然風，即係純粹咧係發自內心嘅一個作品，希望大家中意啊！